家好，今日同你哋分享涼拌櫻桃蘿蔔。咁我呢度有500克嘅櫻桃蘿蔔，咁另外有3粒蒜頭。櫻桃蘿蔔洗乾淨，咁我哋可以擺一隻匙羹喺度切呢個櫻桃蘿蔔。用隻手輕輕撳住呢個匙羹啦，咁擰轉另外一邊，打斜切。咁如果你切嘢好叻嘅，你唔俾匙羹或者筷子都可以嘅。咁俾2湯匙嘅鹽，醃佢半個鐘。咁醃咗佢半個鐘咧，就已經出咗好多水嘅啦。咁我哋倒咗呢啲水佢，咁俾啲凍滾水落去，洗翻嗰啲鹽出嚟，試一試佢係咪都仲係好鹹。如果係咧，你可以再俾啲凍滾水落去洗一次。咁俾1茶匙嘅糖，1茶匙嘅醋。咁如果你中意個酸味係多啲嘅，可以俾多少少都得。1茶匙嘅生抽。咁食得辣嘅可以俾少少辣椒落去都得。加埋我哋嘅蒜蓉啦，加少少炒過嘅芝麻，少少蔥花。我呢度咧係冇加到麻油嘅，咁如果你中意咧，亦都可以加少少麻油落去撈勻佢。